係覺得前幾日我先 complete 到我自己，我覺得有啲嘢冇咗。咁但係當佢哋喺我懷抱嘅時候，我覺得係咁啦。咁你就好錫貓貓嘅，作過首歌嘅。係啊，點樣係成為你生命嘅一個，可唔可以算係少少支柱啦嚇？係啊，支柱。哇，其實我同貓嗰個緣分又係好奇妙㗎。我由細到大都係養狗，之後佢哋走咗啦。咁之後係有一日我朋友 send 咗幅相俾我，咁嗰陣時佢喺獸醫度做啦。咁嗰陣時就係、我之後領養咗嗰隻貓啦。唔知點解我嗰日睇一幅相，好似當其時唔知點解睇咗個報紙一樣，嗰種感覺。咦？好似幾合眼緣喎，好得意喎，好想要。咁跟住就搭下關係啦。我朋友係做護士噶嘛，咁啊嘗試去領養佢啦。嗰日我係 schedule 咗去睇佢嘅啫。跟住嗰個外籍人士見完之後啦 ，OK，so you taking him home？ 咁樣 take him home， 我心諗吓 now today 嗰陣時係屋企乜嘢都冇㗎。咁但係唔同而家，嗰陣時都10幾年前啦。而家就一定要加房啊，又成咁樣。但係佢嗰陣時，因為可能係我朋友同埋我一齊去添啊，嗰個護士咁就叫我即刻帶佢翻屋企。緣分我覺得就到就到咯，就係嗰幅相突然之間就代入咗愛河啦，好奇妙喎！我覺得我真係從來未喜歡貓㗎。你覺得你係 cat people 啊，定係 dog people？我梗係 cat 啦。嚇！而家係啫，當時咧，唔係即係我而家我都覺得佢係 cat，但我其實係一個反問嚟嘅。因為我對貓嘅誤解係咯，係啦，我從來冇俾機會自己去了解貓，冇認識喎，冇認識，係因為你本身都係 cat people，所以佢望望一隻貓，真係咁似我嘅。跟住就再養多一隻，跟住就特登為咗佢哋搬出嚟自己住嗰陣時，同而家嘅老公即係以前男朋友咁樣，即係真係仔女每日翻屋企就係歸心似箭啦，成日都好想翻屋企見到佢哋啦，去旅行唔會多過3、4日啦。總之無時無刻都會諗住佢哋，所有嘢工作賺嘅錢都係好似為咗佢哋咁樣。Isa 你知唔知佢咧連創作咧都圍繞貓嘅？佢有隻歌咧3個字嘅，俾你估下。應該係叫小傷疤係嗰隻歌。其實我仲有多一隻歌㗎，但我唔記得咗個名啊，死啦！啊冇球啊冇球啊冇球啊！有小幫手我哋。係啊，多謝啊！我淨係識唱咋。係啊，嗰陣時又作咗首歌就比較歡樂啲嘅，就係同佢哋喺屋企嘅一啲嘅趣事啦。每日翻屋企就睇住佢哋跑嚟跑去啊，喺張床度起身就望住佢，佢就係得喺我前邊望住我啊，叫我餵佢啦。2年前啦，嗰隻一見鍾情嘅貓貓就離開咗啦。嗰陣時就同阿 Phil 邀歌嘅，咁嗰陣時對我嚟講係好艱難啊，因為照顧咗10年啦、11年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都係 still too young，去離開我啦。你走嘅時候，貓貓係咪多㗎？可以唱好係多，但係佢到後尾有 cancer 咁樣，佢自己。咁 cancer 嗰陣你一定即係又見到佢又會跳嚟跳去，去到好瘦，個肚好大，因為佢個胃脹到生嗰啲嘢啦，得骨嘅咋，咁但係佢得個肚大嘅，咁就係嗰個腫瘤啦。睇住佢以前會跑嚟跑去，去到我要抱佢上張床度瞓啦。佢走嘅時候喺屋企走，咁我有好彩係我同我老公都喺屋企，咁呢個係我第一次人生裏邊去經歷寵物離開。因為之前咧，我養狗嘅時候咧，嗰陣時喺外國讀書，就冇經歷過親身去經歷去見證咯。咁我嗰陣時就係我第一次去經歷啦，對我嚟講打擊非常之大。但係我仍然都有另一隻喺度，咁變咗屋企冇咁靜啊，咁都還好。到我第2隻貓貓都走埋嘅時候咧，2024年嘅3月15就係 Bandit， 我第1隻貓貓走，第2隻貓貓係2025年嘅2月28，其實差唔多1年嘅時候就走。咁屋企變得好寧靜，我所有貓貓嘅用品啦，佢哋啲嗰啲跳嚟跳去嗰啲啦，
貓廁所啦、貓爪啦，我全部冇抌嘅。其實有啲人咧就同我講話唔健康㗎，你如果將呢樣嘢留喺度咧，你只會永遠停留喺嗰個空間咯。咁但係我就覺得我要留翻佢哋喺度先，跟住可能將來，因為我知道我將來一定會養貓嘅。咁我而家就養緊新貓啦，領養咗一對仔仔翻嚟啦，係啦，所以就我好奇怪，我係前幾日啦，跟住先帶佢哋翻嚟嘅，咁咧嚇做咩表情啊？啊！我係唔會俾紙巾你㗎。我係覺得前幾日我先 complete 到我自己，我覺得係啊，因為我覺得好似有啲嘢冇咗，咁但係當佢哋喺我懷抱嘅時候，我覺得係咁啦 ，complete 啦，係咯好，咁我哋就翻嚟啦，我哋就唞咗一陣啦嚇，係啦，咁啊，你覺得人生 complete 咗啦，因為你接咗兩隻新貓貓翻嚟啦，咁可唔可以形容下嗰種滿足啊？可能我好中意照顧以前嗰兩隻貓，成日都翻去都會餵佢哋啊，因為我係嗰啲係咪叫虎媽，即係好，即係好要 take care of 佢哋。要為你嘅愛揾呢個出口，係啊，講得好好聽。哎呀，你咁樣講又好奇妙喎，因為突然之間諗起，因為我成日要成日都要向我老公表達我嘅愛嘅，跟住佢成日會覺得，喂，你使唔使咁多愛俾我啊？跟住我話唔係啊，但係我真係要話俾你聽啊！原來我係一個好中意俾愛人嘅人，太多愛嘛，你要揾出口咯，係啊，所以你可能要多幾隻貓咯，但係真係唔可以多幾個老公啊嘛。係啊，多啲朋友啊，咁我多啲揾佢咧，佢可能唔覺意咧，又會拎，哎呀，幫我你買一送嘅，因為價值嗰啲咯。我記得係我抱住佢哋兩隻嘢啦，跟住就啱啱就message 緊當其時 Trackers 嘅兩位隊友啦。跟住因為佢哋都同我一齊經歷我貓貓嘅離去，咁我阿 Mike 啦都經歷咗佢貓貓嘅離去。我就係嗰一晚就同佢講話，我覺得我人生 complete 咗啦。我望住佢哋，我好滿足啦咁樣咯。上年啦，其實我都經歷咗一樣嘢啦，就係我哋表演緊嘅時候啦，香港發生一件好大嘅件事啦，一件悲劇啦。咁其實咁啱當日係我嘅26，係我生日啦。咁其實嗰一日咧咁啱我老公就出差，唔喺香港。其實我嗰晚做完 show 翻到去，我好唔開心嘅。你 call 我啊嘛，因為我屋企好寧靜啦，冇貓喺度啦，亦都經歷緊啲咁悲痛嘅嘢，我唔知揾啲咩抒發。咁我嗰晚我記得我係喊住瞓咁樣咯。好彩我哋嘅劇組都有充滿愛嘅，係咁嗰陣，因為即係都知道香港嘅整體氣氛唔係咁開心啦，但係咁佢嗰陣有生日喎，咁所以我哋好秘密地都好低調地俾咗個好得意嘅生日蛋糕阿 Michelle 咯，係即係 privately 我哋都係知道我哋彼此間都仲係需要愛嘅出口同埋接收嘅，大家都好需要愛，尤其是嗰個係嗰個時候，係啊。貓貓或者寵物咧，即係其實都同人係有個好特別嘅連結。即係我哋都有啲心理學嘅一啲分析，其實有講過咧，一啲關於我哋講貓其實係或者寵物咧係可以好幫到人去喺情緒上邊有一個支援，有一個 support 嘅。不過我哋都分享下啲關於咧，我哋叫譬如therapy dog 啊，或者係 therapy cat 啊，其實好多種動物都得嘅。我個女女個中學嘅 library 咧就有隻狗狗，去到上大學嘅時候都係咧，佢哋有一啲嗰啲叫治療，中文係咪叫治療犬或者治療貓啊？係啊，俾人負責攬咧，就係你頭先猛做嗰個動作咯。其實我畢業冇幾耐咧，其實我做過一份工作係同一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工作。咁嗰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嘅語言能力好低，係比較嚴重重度嘅自閉症嚟嘅。咁我哋嗰陣時要訓練佢哋同我哋打招呼啊、講嘢咧，講緊係要3至6個月咧，佢哋先可能簡單望到我，同我做一啲係啦。
咁但係咧，我哋好神奇就係有一日就有一個機構就問我哋有冇興趣有一啲嘅治療犬嚟到你哋學校嗰度咧，同啲小朋友玩啊！隻治療犬嚟咗之後咧，嗰啲小朋友係好主動走埋去，平時係唔會好主動走埋人度嘅，佢走埋隻動物摸摸佢哋啊，有個叫做治療師企喺側邊嘅，即係一個人啦咁樣，咁就其實就會鼓勵啲小朋友，不如試下同隻狗狗打招呼嘅。咁啲小朋友就好聽話，好願意就去同咗佢打招呼。咁所以我哋話有啲心理學家咧，特別我哋講翻美國咧，有位心理學家叫 Boris Leviton 咧，好早年都有講到咧，其實我哋會唔會可以研究寵物成為一啲咧協助人我哋做心理治療嘅一啲 partner 咁樣。咁佢留意到咧，動物喺場嘅時候有好多本來好難開口嘅小朋友咧，反而其實會放鬆咗，願意去同呢隻寵物去建立關係。咁所以我都想像到呢一 part 咧，就係有好多人咧，其實明明寵物唔識講嘢㗎嘛，係會對寵物講好多心事啊。嗰個係我。係啊，我就想問下 Michelle，你嘅經驗係點啊？係真係即係唔係心入邊諗，係直頭用講出嚟，講晒出嚟咯，都好中意，因為以前嗰兩隻貓貓係會應我㗎。係啊，好中意同我講嘢。個應法係喵啊，定係因為我最近喺網上睇到嗰啲真係講我愛你㗎，見到啲貓即係又冇咁係樣。咪 AI 片嚟㗎？聲有佢未必係講真係聽到個字咯，佢咁樣咯，係係會咁樣。其實貓唔係喵叫啊，從來都唔係喵㗎。係咩啊？係 L 係 L 嘅 L。而家我兩隻係細個高音啲啊opera 嘅都係，你覺得佢係 opera music 定係 pop 嘅咧？咁同埋你都可以考慮下咧，即係俾啲動物咧去做呢啲治療犬啊，或者係治療嘅貓貓嘅，不過都要考慮㗎。第一咧，佢中唔中意俾人抱啦？唔中意俾人抱，行開嗰啲就唔得啦，唔得啦。同埋佢可以俾人抱幾耐啦。咁其實佢呢個過程咧，我哋係唔想啲貓貓狗狗咧，其實有高壓嘅。係有工時㗎，佢哋。梗係啦，梗係啦。所以我哋會同佢做下評估，所以評估就係如果你真係譬如對人比較敏感啊，佢見到陌生人已經緊張，呢一定我哋覺得唔適合，會令到佢好緊張。動物都有分 E 同 I 㗎嘛。係，要揾啲 E 嘅，要揾啲 E 嘅。揾啲 E 啲嘅出去咯。咁啊，睇下佢哋嘅性格係點啦，我又唔會逼佢哋嘅。係，你覺得你嗰兩隻適唔適合做？哇！而家佢哋好細隻，仲好細隻，個幾月啫嘛。哦，係啊，我已經日日聽獸醫講啦，摸佢多啲，抹佢 pat pat，摸佢手仔，記住搣佢啲手仔出嚟，易啲剪指甲啊！將來而家日日都 train 緊呢啲咯。而家已經冇開始同佢哋傾下偈，講下心事咁啊。心事就冇啦，因為佢哋都好嘈啊。哦，即係你未講嘅已經喵喵 L 啦。佢哋而家咧咁細個咧，佢哋識咩咧？就係識叫嘢食。而家兩隻都要扭抱。我咧因為而家隔離緊，我又唔即刻帶佢入房住，即係而家要運動，即係預防佢因為太細個，好容易會突然之間發病啊，所以最好咧將佢哋放喺一個狹窄啲嘅空間裏邊先，咁樣。咁我永遠都係一入去嗰間房嘅時候咧，佢哋本來瞓得好好地地嘅喎，但係一入到去知道係我講嘢啦。嗱，我老公喺入邊咧，佢哋冇 L 得咁勁嘅，但係我一入去，佢知道咧就要扭出嚟啦，扭抱啦。存在價值即刻係啊！知道啲愛喺邊度輸出。錫媽咪多啲啊！但係重點係其實4日咋。我嚟咗4日。係啊，係嚟咗4日，你已經咁興奮啊！真係，我真係恭喜晒你。同埋知道啲愛咧，邊個俾得最多，邊個輸出。所以而家你係俾愛先，未到佢哋有回報。未嘅，其實喺我心口咁樣瞓咧，一隻依度，一隻依度啊，反晒咁樣瞓，我已經 receive。呢個令我諗起近排好紅嗰隻猴子啊 Punchy 啊，係啦。哦，佢攬住毛毛公仔咁樣。點都要係揾啲軟嘅物件要去攬嘅，呢個都係一個 psychology 嘅 experiment 啦。係啊，你知唔知㗎呢個？一個科學家先啦，佢就係試過俾一隻馬騮仔就揀媽媽，有一隻咧就係鐵線嘅，但係就有奶樽嘅，凍冰冰喎。咁另外嗰咧就冇奶嘅，但係就好舒服嘅。咁你嗰隻馬騮仔會攬邊個多啲？好舒服嗰隻咯。佢咧就會先食完奶，但係
然後都係會而個攬下實驗咧就係佢想後來就係想睇邊個俾到最大安全感嗰只馬騮仔，製造一啲嚇嗰只馬騮仔嘅一啲情況，揾個機械人出嚟咧，又會嘈啊，發啲好尖嘅聲，咁只馬騮仔一驚嘅時候咧，你又估下啦，佢會走向毛巾媽咪定係鐵線媽咪度？梗係毛巾媽咪啦，係冇錯，就係毛巾媽咪嗰度。咁佢就所以即係呢個科學家就想講咧，雖然即係我哋知道小朋友最大嘅滿足感嚟自食嘢，係啦，咁佢就想講即係呢個都提醒我哋現代人唔好淨係餵自己小朋友，一方面就喺度拎住個手機喺度睇，其實小朋友知嘅。咁咪去翻咯，姐姐咁咯，即係有啲小朋友會中意家用姐姐，因為家用姐姐俾到毛巾媽咪嗰個感覺。係啊，呢個都係一個係上世紀嘅一個好出名嘅 experiment。所以我而家唔明點解啲Michelle 你啲貓貓咁中意你係做緊毛巾媽咪嘅，佢都好大愛嘅佢。係啊，咪調翻轉喎，啲貓貓都係佢啲毛巾媽咪。都係啊！我都睇翻一啲即係Michelle 你嘅成長嘅經歷咧，知道上年其實都有件幾重大嘅事你經歷咗嘅。後來知道爸爸頭先講一個都係你音樂上面好重要啟蒙你嘅人，亦都係因為佢俾咗張單張你，令到你有報紙，係啊，報紙，係啊，當其時係報紙。咁喺接二連三面對呢啲失去嘅經驗，其實自己當時嗰個狀態係點？哇！好唔開心、傷心一定會有，但係嗰陣時好忙啊，我都未有時間可以自己。係劇組嘅就係佢就係已經開緊。好好嘅，你哋有問我，即係如果我唔得，其實嗰日可以唔使嚟嘅。但我選擇性我會去咯，因為留喺屋企都冇用。屋企嗰陣時又冇貓，冇我個毛巾媽咪喺度，咁變咗我寄情於工作，咁都幫助我度過咗好幾個月㗎。好無奈地，即係要接受咯。呢個就係每個人需要經歷嘅嘢咯。因為每個人都有佢自己要熄機嘅時間，每個係咯，所以我哋要接受。已經之前經歷咗2隻貓貓走咗，咁我到依一刻可能其實我自己嘅情緒都未處理得好好㗎，我覺得不過唔緊要啊，如果需要發泄嘅時候咪發泄咯，忙嘅時候咪忙咯，我唔會逼自己去100% 去好返。你自己其實點樣睇呢一啲悲傷啊、負面啊呢啲嘅情緒嘅？我覺得要由得佢出現㗎，唔好話夾硬扮冇嘢啊咁。係，即係可能我其實有時會㗎，即係可能做嘢嘅時候又唔係夾硬嘅，但係我會係啊，我又喊啊，哇！佢又係咁情緒咁低落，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想自己做一個咁樣嘅人咯。我會喺屋企自己喊，自己去發泄。或者好似我寫小傷疤咁都係一個發泄嘅嘅渠道咯。上年開始我開始翻運動好多啦，開始翻我打網球啦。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打網球，因為喺音樂劇裏邊又識咗一啲嘅演員，佢哋又係打網球喎，好開心啦。跟住所以我就開始運動翻啦。其實我覺得運動對我嚟講都幫助我好多。我而家 keep 住同人打 tennis 啦。亦都有新興嘅運動叫 pickleball 啦，pickleball 咧又可以約到多啲其他嘅 friend 識打啊嘛，容易打啲啊嘛。而家嘅 schedule 咧都係滿嘅 pickleball tennis 咁樣，唔係一個逃避嚟嘅，但係我覺得佢係幫助到我去療傷，佢會釋放 dopamine 啊嘛，咁我覺得做完運動每一次，我夜晚瞓覺都會開心啲，瞓得好啲嘅。其實我諗同我一樣嘅，情緒都係一種能量咧，係需要揾出口。而我相信當時你亦都將一啲悲憤嘅力量，即係當時排緊劇，你都知道啲責任啊，其實一路都要去肩負啦。咁我諗嗰度都俾咗啲出口你去放一啲嘅情緒，同埋我諗劇組另外一個好大嘅作用。我諗 Erica 嘅劇組仲更加特別，就係好多 social support 㗎嘛。我哋有做過 mindfulness 啊，咁。係有按摩㗎，我哋係無論係你嘅心靈啊，或者你嘅身體上邊啊，我哋都有照顧。尤其是佢嗰陣，我其實有喺屋企有諗一諗嘅，即係要度定嘅，
度定一啲嘢俾 especially 俾佢嘅。心理學好多研究都講一啲嘅 social support 啊，其實係好大嘅一個我哋叫啲保護因子咧。即係點解有啲人面對好多失敗嘅時候，咦好容易就會跌入咗去抑鬱症嗰個情況，有啲人又唔會嘅喎，就係其實有啲係嚟自就係一啲 social support，有冇一個 routine 俾自己可以 keep 到 maintain 到。當然我哋每個人嘅步伐會唔同啦，按自己一個舒適嘅步伐啦，但係咦我哋唔勉強自己有啲 routine 嘅話咧，其實個人係會健康啲，情緒上都精神啲嘅會。其實係咪 heal 咗咧？唔係嘅，我知道，但係我會去嘗試用唔同嘅方法，俾啲出口，俾我去抒發咯。咁變咗我個人冇咁 heavy 啊，我會覺得。咁嗰陣我哋個團係真係有駐團嘅輔導心理學家嘅，唔係我啊，因為我哋唔可以有 dual relationship 㗎。我揾阿 Herman Kong 啊，揾咗阿 Dr. Yim 啊去Yim Yang Zhang 唔係 Dr. Yim 係啦係。犀利，又有按摩，又有心理就輔導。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哋做藝人係更加需要，因為藝人好多時候佢個 emotion 我哋要求嘅 emotion 唔係 flat 㗎嘛，即係可能你做 office 工咁你唔需要有好多 ups and downs 㗎嘛，咁佢嚟到你做演員個 role 就係一個 emotional roller coaster，所以更加需要去睇實佢哋嗰個情緒啊！呢個係嗰陣我自己即係我再要讀埋呢一個 degree，作為一個 psychologist 嘅時候，就係一個責任咯。所以嗰陣真係個 radar 及實你㗎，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啦。係啊，我覺得有個問題我都想請教翻阿 Isaac，可能你嘅真係實戰經驗嘅比較多，即係如果失去咗一個摯愛嘅時候咧，中國人成日講啊，節哀順變啦，就好似希望啊過咗頭嗰40幾日啦，就想即係驚 handle 唔到即係對方嘅傷心咧，就希望佢 stop 咗佢啦。咁我遇到一個 client， 好似人因為聽到阿 Michelle 講，其實我嗰個傷痛仲喺度嘅喎，我根本就想佢喺度，想佢喺度啊？係啊，佢喺即係因為嗰個人喺度。喺你心入邊嗰個傷痛就喺度，咁我應該點樣去處理咧？我覺得呢個都同我哋華人嗰個心理文化嗰個根深蒂固嘅觀念咧，就係我哋要喜怒不形於色啊！即係咁，所以我哋嘅文化就會講咧，有我哋遇到呢啲失去啊、哀傷啊、創傷嘅時候咧，都會係叫人哋就係節哀順變啦咁樣，好似就係要我哋盡量我哋收埋自己嘅哀傷啦，盡快適應個變化啦。咁但係其實喺現代心理學嚟講咧，我哋又睇翻咧，咁樣收埋晒咧，其實唔係一個好健康。我覺得 Michelle 反而你嗰種比較符合我哋而家有啲嘅理論都講咧，就係叫做一種叫持續連結啊。個人雖然唔喺度啫，係啦，但係其實佢有好多嘅經歷都喺我哋生命之中，其實係抹唔走嘅。只不過我諗我哋而家係思考點樣換一個方式，唔等於要將佢抹走佢，要 take time。我哋可能喺個心入邊啊，喺個身體入邊啊，揾一個位置去擺放呢一段可能同當事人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啊。我諗係我哋需要時間去揾咯，而唔係我哋可以好短時間就即刻處理到嚇。咁我哋做心理輔導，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想幫人慢慢去揾到呢一個位置。其實你唔需要抹走佢，你可以仍然帶住佢繼續生活嘅。你講起嘅呢一個持續連結，到我哋係咪有一個小測驗可以同阿 Michelle 玩下嘅咧？我嗱準備咗喺度有幅圖畫，我哋假設咧係對你嚟講一個充滿回憶嘅書房，4個選項咧，你覺得邊一個係最吸引到你嘅注意嘅 ？A 咧就係窗簾咧俾微風吹住嘅，咁啊陽光照入嚟啦，牆上面咧有啲光影喺度喐緊嘅。B 咧就係台上面咧就擺住一杯飲咗一半嘅熱茶，有一本咧有啲舊嘅書，同埋有一隻復古嘅手錶，有啲生活嘅氣息嘅。C 咧就係牆上面咧有幾排好有特色嘅書，同埋房入邊嘅裝修咧都好有個人嘅風格嘅。而 D 咧就係台角嗰度咧放咗一盤咧好有生氣嘅小盆栽，旁邊咧仲有一張未完成嘅計劃清單。Michelle 你會揀邊個咧？我揀書啊，熱茶、書、眼鏡、手錶。我第一個 image 就係我隻貓坐咗喺本書上邊，唔俾我睇啊！有翻呢個連結喺度。Erica 你咧，你會揀咩啊？我揀 D 啊，因為我真係好多未完嘅 do list 啊。
就係盆栽咯。但係旁邊仲有一張咩嚇？係啊嘛，嗰張 do list 都有啲嘢都有 Misha 粉嘅咁樣咯。我已經諗緊嗰啲嘢啦，係。嗱，我就中意 A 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嗰個畫面嗰張，我一立面睇到嗰個窗簾咁樣飛起咗咧，好 draw attention，好似有風吹過咧。我覺得係好似坐喺入邊幾舒服咁。係啦，A 咧原來話即係感官連結，個人比較同感官啦，一啲非物質嘅維繫方式會有情感連結嘅。即使有一啲人或事啊過去咗啦，其實好似佢會化作嗰啲話咩微風，好有詩意啊。Erica， 不如你講下 B 啊，係嘛？就係物質嘅連結啦。你咧就係一個感官導向，但係咧就情感好深厚嘅人啦。咁你習慣咗透過觸摸啦，咁啊攬攬錫錫啊嗰啲咧，係啊，具體嘅物件啦，例如照片啊、信件啊、日常啦，嚟揾呢個慰藉嘅。係咪唔捨得抌嘢嘅人嚟㗎 Misha？唔係，我抌嘢係好快手嘅，但係有感情嘅嘢我唔會抌。我爸爸好中意打網球㗎，喺佢啲遺物度我 keep 晒佢啲網球拍咯。我同爸爸細個佢就叫我去打網球啦，我唔講邊度啦。上年年尾開始，我又揾翻一個教練啦，咁個教練就帶翻我去嗰笪地方去打波。我每一次去到我都會諗起佢，咁唔係唔開心喎，我會係諗翻起佢一啲喺嗰度嘅同我講嘢啊，哇！我覺得好 warm 同埋我會微笑咁樣。呢樣就係我哋啱啱頭先講緊嗰樣，係你點樣揾緊位置去擺放呢啲，去擺你嘅思念，係擺你嘅思念，一啲好珍貴嘅回憶咯。同埋 B 真係好中你喎，係啊，好癲啊！係啊，知啦。咁啊，雖然係咪我哋呢度冇人揀啦，但係我哋都要可能有啲觀眾啊，係啊。就一啲內化價值啊，就係因為書咧，我諗係代表咗好多啲智慧啊、知識啊咁樣，就係你都可能將一啲同呢個逝去嘅人啦等等咧，都可能化成咗係一啲處世嘅哲學啊、價值觀啊、優點啊，咁可能都融入咗喺自己嘅生活度咁嘅意思咯。揀啲嘅人啦，包括我咧，就係透過具體嘅行為同埋社交實際嚟連結啦，係咪？我係好認真會 WhatsApp 你啊，問下 hello 啊嗰啲咁樣。你嘅劇組又有心理學家，有人做按摩，你仲唔係為好多人着想啊？連結啊？連結係啊，好擔心佢哋無論 spiritual 或者 physical 嘅 wellness 噶嘛，係啦。咁但係無論咧係邊一種嘅 ritual 啦，即係佢嘅祭典啦，咁但係你都係。希望可以講出咧其他人嘅往事嘅，又或者係以對方嘅名義參與一啲慈善啦。嗱，佢哋 massage 係唔使俾錢㗎，真係慈善嚟㗎。你試咗幾多次啊？上次都幾多㗎？你都幾多㗎吧？有冇2次3次啊？係咪好想入我劇組咧嚇？咁咧咁係承傳呢一個某種家風嘅傳統啦，我就承傳咗，我覺得係 counselling psychology 嘅傳統啦。透過呢一種嘅私人嘅感情啦，轉化為公開嘅致敬，等呢一段關係咧喺現實世界中啦，就係維持嘅呢一個影響力嘅。咁我覺得我都係嘅，因為到最尾我俾咗好多小禮物佢哋咧，都係一個。將我自己內心嘅嘢轉化做一啲少少嘅紀念品俾佢哋。講失去嘅時候，唔一定有時真係講緊要面對啲逝去嘅人啊、事啊。其實有時關係上可能一啲完結都係嘅，即係完咗一個劇啦，好似好空虛，一個咁 close 嘅關係啊嘛，咁多個月一齊咁緊密，咁可能 Erica 頭先你講咗就係你會用一啲小禮物啊，寫一啲嘢，同埋我都記得我。都係有喺我哋嘅大 group 嗰度講下，雖然個劇係完咗啦，但係我哋唔急於去離開我哋嗰個 chat group 嘅。佢話你哋中意幾時都可以喺度即係留言啦。我話我都會答嘅。所以我哋都心理學入面都有講，有時一啲咁嘅 rituals 少少嘅一啲儀式咧，我哋對於一啲處理哀傷其實係好有幫助。可能寫一啲心意卡，我哋頭先講開香港比較唔開心嗰件事，我哋大埔火災啦，我都知道有一啲嘅生還者咧，其實係有寫信俾一啲逝去嘅家屬，都係一種儀式上面儀式去表達自己嘅心思念啦。其實係可以喺即係除咗係對於對方嘅敬畏咧，都係
梳理咗自己嘅情緒。咁我其實阿 Misha 唔知你記唔記得我哋做 audition 嘅時候咧，但佢真係 audition 㗎。佢雖然係一個 established artist，我喺每一個 audition 之後都有 send 翻一個少少嘅debriefing notes 啦，俾我哋啲參與者咯，同埋就係話俾佢哋聽其實我哋已經睇到你嘅 talent 㗎啦嚇，咁啊不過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咯，就等佢哋唔好咁 feel bad 咯，因為我覺得即係演員有時每一次參加 audition 咧，如果唔得又好似又唔知點解唔得咧，係一個慢慢累積嘅 PTSD。咁所以嗰陣我即係啱啱畢業咧，我覺得喂，我出嚟呢個社會咧，我唔係想幫啲後生仔女咧去累積佢哋嘅 PTSD 啊，我就所以解釋俾佢哋聽，係啦，唔係你哋嘅錯咯，只不過係可能有啲角色啊等等原因。我哋輔導心理學好重視就係嗰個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我哋好 relational， 即係我諗絕無僅有嘅導演喺香港係做一件事係咁 care， 就算 audition失敗嘅你都會去 support 埋，係啊！但係真係好彩有聲喎，因為隔咗一排我見翻一啲嚟到 audition 啦，但係我哋未有機會合作嘅人咧，嗰個 vibe 嗰個氣氛係好好多㗎。佢話好多謝你解釋咗俾我聽啊，咁然後就大家可以好開心咁講其他生活嘅嘢，如果唔係真係就點解佢唔要我咧？我哎呀唔好意思喎，即係上次真係冇機會合作啊咁樣。其實去寫嗰份嘢係有啲難嘅。但係好彩我有一個counseling psychology 嘅一個學習嘅經驗咯，係。訪問嚟到呢度咧，都聽咗你分享好多關於你自己嘅經驗啦，即係包括咗事業上邊啦，自己人生啦，面對嗰啲失去啦，你覺得喺你自己嗰個經驗入邊咧，有冇啲人啊？你覺得真係好重要？我諗係我老公，因為我哋都哇。09年到而家17年，係咪啊？冇記錯，真係同我經歷好多，由我入行開始咯，就係陪住我一路經歷啦。咁所以佢咩都知，亦都同過我講，即係如果真係做唔到歌手，唔緊要，有佢喺度咯，佢會支持我咯。我個安全島啊，我個水泡，佢永遠都係一個好 support 我嘅一個人咯，係。我哋叫呢啲做咩啊 ？Conditional positive regard， 冇錯。係呢個都係我哋做心理學家嘅底氣啊！無論邊個人入嚟咧，一個小朋友啊，或者一個犯咗罪嘅人啊，或者一個出咗軌嘅人啊，我哋聽咗佢個故仔先，唔好咁多 judgment 啦，同埋係包容啦。關係上面，如果俾到你有呢種感覺咧，其實我諗最令到你就係可以做到自己咯。如果唔係我有我老公嘅話，我未必可以喺呢行裏邊打滾咁耐。last 嘅問題，好唔好啊？阿 Isaac 就係想問咧，阿 Misha，你如果有機會見翻細個嘅自己，或者係講你會問幾細啊咁樣咯？17年前啦，就係佢講佢同未有我老公之前啊，係啦，係啦。咁17年前嘅自己，你會同佢講啲咩嘢？你將來會遇到個好老公㗎。你之後嘅路會好難行，但係呢啲經歷係會令到你強大嘅，所以加油！咁今日都好多謝 Misha 嚟到同我哋分享啦，亦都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嘅內容咧能夠幫到大家嘅。如果咧各位觀眾朋友都中意我哋嘅節目內容咧，歡迎大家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係啊，咁記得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咯喎，咁有緣再見啦！拜拜。節目嚟到最後咧，我哋都有2個關於頭先提及過持續連結嘅心理小錦囊送俾大家。第一個咧，我哋就叫做讓物件承載關係。咁就好似頭先 Misha 咁啦，佢提及過咧，佢自己2隻愛貓離世之後咧，佢都保留住愛貓用過嗰啲物件啊，貓嗰啲嘅攀爬架啊。其實我諗我哋人好多時面對失去嘅時候咧，我哋都想保留翻逝去嘅人可能一啲用過嘅物件啊，或者佢嘅相片啊，因為呢一啲嘅相片同埋物件咧，都喺當事人嚟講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回憶同埋一啲嘅感情喺度。當你留住呢啲物件嘅時候咧，並唔代表你過渡唔到個哀傷期，而係可能代表住咧你想用呢啲物件咧承載住你同呢一位當事人嘅一啲嘅關係，讓你哋嘅關係延續。咁第二個錦囊咧就係
俾對方即係你失去咗個摯愛啦，仍然留喺你嘅生活入邊啦。就好似阿 Misha 嗰個例子咧，就係佢會留低佢爸爸嘅球拍啦，同埋去翻同一個球場嗰度啦。即使係有少少哀愁咧，但係佢係願意係繼續保留到大家一種關係嘅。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連結啦。佢留喺你嘅生活入邊，遇到啲問題嘅時候，可能會思考下離開咗個人，佢會有啲咩意見俾我哋啊？佢嘅人生觀啊、價值觀啊，會係點咧？咁其實咧，雖然人走咗啦，但係其實佢嘅影響力咧，同埋喺我哋嘅心入邊咧，佢嗰個份量咧都繼續係喺度嘅。咁呢啲咧，其實都係連結嘅一部分嚟嘅。冇錯，所以我諗呢兩個嘅小錦囊咧，我諗都係提醒住大家，其實傷心啦、悲傷啦，其實係冇一個時間表嘅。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按照住自己嘅步伐咧，去處理自己嘅感受。係啦，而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心入邊咧嗰段咁重要嘅關係係可以保留咗喺我哋嘅腦海當中啦。就唔需要你嘅時間嘅改變嘅。希望我哋頭先提供嘅小錦囊都可以幫到大家啦。